咁 Apple 呢排就出咗一個全新系列嘅 iPhone 啦，你可以叫做iPhone 16e。咁其實佢基本上就係 iPhone SE 嘅第4代，咁但係佢嘅就係 iPhone 16e， 基本上你可以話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呢個都係一個已經傳聞咗好耐嘅一部機啦，即係佢幾時會出咧？有啲咩功能咧？有啲咩係嚟自以前嘅部分咧？咁就喺度啦。呢個就係 iPhone 16e。我始終覺得呢個名唔係太 Apple。咁不過呢個我諗 Apple 會將佢歸類為係 iPhone 16嘅其中一個機型，佢有全新嘅晶片就係 A18嘅晶片，咁亦即係支援 Apple Intelligence。咁而即係假設你部電話你係用緊中文版嘅話，基本上就有等於冇咁樣啦。雖然我將部電話 update 咗去 iOS 18 Siri， 感覺上我始終覺得佢好似比起以前係更加蠢咗咯。佢比 iPhone SE 第3代快40%，佢都支援 iOS 18啦。咁基本上佢嘅 run 嘅速度就會同其他 iPhone 16都一樣咯。咁同埋呢排都有個傳聞，就係話 Apple 佢開始研發更加多佢部電話入邊嘅一啲內部嘅硬件啦，即係除咗一直以嚟嘅晶片，今次 A18，咁依家佢哋就出咗一個自己研發嘅網絡晶片，咁就係叫做 C1。而呢部 iPhone 咧就係第一部 iPhone 去支援呢個全新嘅晶片咯。咁呢個就係佢嘅設計啦，佢同基本上前幾代係真係非常之類似。咁不過就係一個單鏡頭嘅設計啦，當然佢仍然有 M 字壓，冇 Dynamic Island， 呢個都預咗，即係冇話太多驚喜，但係亦都有翻咁上下足夠嘅功能咯。喺2025年，佢有一個6.1寸嘅屏幕，咁支援 Ceramic Shield， 佢有2隻色啦，咁就係傳說中嘅黑色同埋白色。exciting。咁而呢部 iPhone 16e 佢嘅電量比起之前嘅 iPhone SE 咧，都可以話係提升咗都好多下嘅。咁佢依家就有26個鐘頭嘅電量嘅播放啦。佢有 USB-C 無線插電，但係就唔支援 MagSafe 嘅。佢亦都有 Action Button。咁而鏡頭方面，佢有呢個4800萬像素嘅相機啦。咁同近呢幾年嘅 iPhone 一樣，佢呢個4800萬像素係可以 zoom 近去2倍，而去達到呢個嘅誠意嘅長焦距嘅效果嘅。而因為佢都係個鏡頭啦，咁所以佢係唔支援呢個嘅超廣角啦。佢亦都有夜景模式同埋呢個嘅前面鏡頭嘅自動對焦功能。而呢部機佢亦都係用 Face ID 啦，而唔係 Touch ID。我諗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多人即係佢買 iPhone SE 其中一個原因，即係除咗因為佢平之外，就係佢嘅 Touch ID 功能啦。咁所以依家就拎走咗呢樣嘢，咁大家會唔會去買呢？因為佢有 Face ID， 呢個可能就會勸退一部分嘅人啦。咁不過同一時間，我始終我自己會覺得 Face ID 係好啲嘅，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比較經典嘅解鎖方法啦。咁而家就拎走咗，咁係啦。咁呢部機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除咗有呢個嘅即係譬如咩撞車偵測啊，同埋呢個嘅衛星服務啊，而即係對於我哋香港嚟講就唔關我哋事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呢部電話其實整體嚟講，我一開頭話齋其實都好 straightforward 嘅啫，即係冇話太多驚喜。最主要都係用翻以前嘅部分去擺入去呢部電話入邊，跟住就將佢以 iPhone 16e 去改名咁樣，咁係啦。我覺得佢比之前嘅 iPhone SE 都係一個都頗大更新嚟嘅，即係佢嘅設計啊、佢嘅功能啊、佢嘅晶片啊、佢嘅電量啊，相信都係好大分別嘅，同以前。即係老實講，前幾代 iPhone SE 佢嘅設計都好舊啦，電量都係好唔足夠啦，同埋佢都係用緊 Lightning 嘅頭啦，咁所以依家就趁呢個機會去 update 翻咯。而我覺得都係時候㗎啦，其實。我話齋啦，有黑色同埋白色啦，佢兩個都係啞面嚟嘅，咁非常之精彩嘅顏色啦。咁佢有128、256同埋512G，咁最低就係5099蚊，而最貴就係7599蚊。咁基本上今個星期5就可以預訂啦，而佢會喺2月28號就正式發售嘅。咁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 iPhone 16e 啦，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同埋一個好簡單我講我嘅諗法咁樣。假設你有部舊啲嘅 iPhone 嘅話，呢個會唔會係一個令到你去 upgrade 去呢部機嘅一個機會咧，一個理由咧？咁就係咁啦，記得撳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鐘仔。呢條片係真係好簡單嘅一個介紹嘅片嚟嘅啫，咁所以就係咁樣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